今集帶我嚟屯門有咩正嘢食啊？有大西北最出名嘅雲南米線、越南人煮理嘅正宗越南法包、山寨雞髀，好 chill 嘅咖啡店同埋甜品啊！哇下，使唔使騎我去㗎？你搞笑咩？咁又唔使搭輕鐵或者行到去就食到啦。第一站先同你嚟雲川米線，試下呢個得屯天元先有嘅雲南米線。米線嚟講呢，湯底就好緊要嘅，有咩推介先？必試就梗係有酸麻金湯同埋鮮魚湯啦，可以自己揀要咩餸。必叫豬頸肉係雲川名物嚟噶。嗱，記得用 QR code 落單。米線口感要腍啲定係爽啲都可以自己揀。哇，個湯嚟啦！哇，我呢個金湯呢，酸麻味真係好香啊，食落 feel 到有少少麻，但係竟然唔辣喎，湯底亦都唔會太鹹，我覺得好正啊！嗱，豬頸肉嚟講呢，量多有咬口 ，good。再試個豬軟骨，都幾腍喎，我覺得幾好食啊呢間。我就幾中意呢個鮮魚湯腐皮蝦卷蘿蔔米線，魚湯色澤奶白，飲落勁鮮甜啊！腐皮蝦卷夠大條，識食一定好似我咁叫埋蘿蔔索埋啲湯汁。點啊？跟住去食咩呢？帶你嚟呢間小店試下由越南人整嘅正宗法包啦。哇，都幾多法包揀噶喎。我就試下呢個香茅豬肉法包啦。哇，法包長過我隻手掌啊！打開仲要勁足料咯，有酸蘿蔔、青瓜絲同埋勁亮嘅豬肉。我哋可以揀烤定係炒嘅，我呢就揀烤豬肉啦。我覺得食落幾肉嫩同埋幾入味喎，正啊！嗱，我呢個就係牛肉法包，一樣都係咁多料啊，而且個包有勁多豬肝醬，層次十足。個包仲係水卜卜噶，食完都夠晒飽啊！除咗越南法包之外，呢間小店呢仲有啲飯啊、撈檬啊、小食等等。我覺得我哋下次可以試埋啦。點啊？係咪食到飽晒啦？少少飽啦，我覺得仲可以食啊。今站嚟屯門馳名小食店肯德輝，試下勁邪惡嘅山寨雞髀啦。哇，睇見到真係覺得邪惡啊！啲雞髀係即叫即炸噶，夠晒新鮮熱辣啊！嗱，話咁快就炸好啦。呢度嘅雞髀呢，特別在於可以自己落調味粉，想要咩味由你話事。你睇下，有勁辣死神同埋魔鬼辣啊！係我哋呢啲怕辣嘅人士都係食翻蜂蜜牛油味啦。件炸髀呢，外皮卜卜脆，雞肉又 juicy 啊，幾正啊！如果個肚仲有 quota，我覺得可以試埋其他小食，仲有碗仔翅啊等等嘅。哇，呢種天氣去掃街真係有啲熱啊！有冇地方可以 chill 下先啊？我搵到一間屯門嘅 coffee shop，入邊裝修好有格調，啱晒我哋唞一陣再出發食喎。哇，一入嚟呢，就聞到好香嘅咖啡味啊！等我睇下有咩食先。有好多烘焙食物喎，即係好似 scone 啊、牛角包啊、鬆餅啊等等。我就試下呢個特濃朱古力吉士餡牛角酥同埋玫瑰咖啡啦。牛角酥好巨型啊，吉士醬多得嚟又唔會太甜。玫瑰咖啡超打卡樂啊，玫瑰花香溝埋咖啡一齊飲，味道清新。我就試呢個抹茶紅豆麻薯 scone 啦，同埋黑咖啡 scone 呢，口感幾鬆化喎，加埋啲麻薯煙煙韌韌咁，幾好食啊！試埋杯齋啡，飲落呢其實幾 nutty 嘅，堅果酸味比較重，同埋可以飲到咖啡豆最純粹嘅味啊！最後一站循例都要食翻碗糖水收尾嘅，真係最後。係啊，呢間嘆甜品喺屯門好出名噶，除咗有好多款甜品之外呢，鋪頭仲係用貓貓做主題，勁 Q 啊！係喎，幾得意喎！嗱，我見網上呢都有幾多人叫窩夫喎，不如我哋就試下呢個紐約芝士窩夫啊！有 cheesecake 味忌廉啦，柚子茶醬啦，藍莓粒啦，糖漬檸檬啦，哇，好多料啊！味道又真係好似食緊芝士蛋糕咁喎，而且個窩夫都好鬆軟啊！我就試下芒芋之戀啦，係由台灣嘅粉果園、小芋圓、鮮芒果粒同埋西米露整成嘅糖水。而家夏天咁熱，最啱就係食翻碗冰凍糖水降下溫啊！今次同大家踩入屯門，一次過試咗5間特色地道小店啊！大家快啲入內文睇詳情，一齊掃街啦！